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o.7 Watch 豬仔，咁歡迎再次收睇豬仔嘅頻道啊！而家係星期六嘅6點啊嚇，咁我相信都好多標迷係放咗工啊，或者放緊假噶啦。咁豬仔呢啱晒啦！而家豬仔就介紹今日第3隻推介啊！咁呢隻標呢有朵嘅喎嚇，咩朵呢？就係呢，佢叫做直川包啊！咁直川包呢，其實呢就係紀念呢個日本嘅冒險家直川直紀而命名嘅。咁呢個日本嘅著名探險家呢，就直川直紀呢，係一個極地探險嘅日本嘅冒險家啦。咁呢個直川直紀呢，就係呢當年呢，佢就喺1970幾年嘅時候呢，佢帶住咗呢一隻嘅初代係啦，直川包嘅手錶嘅初代版呢，就去探險，同埋已經經歷咗一個極地嘅挑戰，咁所以證明咗呢隻直川鮑魚呢係幾咁犀利嚇，咁係可以挑戰極地嘅環境下嘅，都能夠正常運行嘅。咁好啦，咁呢隻錶呢就係當其後呢，我仲睇到一啲小品呢，就係呢講呢，其後呢美軍都採用過呢隻手錶喎，出勤超過5000次嘅紀錄㗎。咁所以呢，呢隻錶呢係相當之上山下海挑戰極地都係冇問題嘅。咁好啦，講翻隻錶先。直川直紀係一隻呢隻叫直川鮑魚嘅殼啦，當時都幾具爭議性嘅。咁係一隻復古嘅潛水錶啦。咁點解呢？佢做咗不對稱嘅錶冠啦嘅護橋位啊，延伸咗呢個護橋位啊。咁啊當時呢都好即係一個好震撼嘅設計嚟嘅。咁啊因為錶通常都係對稱啦，大家諗個諗法都係。咁呢個殼型呢，就做咗一個不對稱嘅殼型。咁你見佢咧最容易認得到、辨認到咧，就係佢嗰個4點嘅錶冠位置啦，擺咗喺4點位置。另外有一個延伸嘅護橋位，係啊，亦都係延伸到去到5點幾嘅位置嘅，由3點幾去到5點幾嘅位置。好啦，咁啊嗱，呢隻直川鮑魚咧就係一隻全自動嘅機械手錶啦。你見到咧6點鐘位置咧有一個 POSPEC 嘅交叉 logo 啦，咁係一個 Seiko 嘅 POSPEC 嘅系列啦，潛水系列啦。咁啊又寫住咗 Automatic 啦。Diver 200米嘅防水，咁好啦。日曆槍咧就擺咗喺3點位置嘅，做咗白盤黑字嘅日曆槍。咁12點位置咧就有 Seiko 嘅 logo 喺度啊。咁好啦，照下燈先，時分秒針加埋黑度，再加埋 bezel 上面嘅點點咧，都係有夜光嘅。咁直川鮑魚個夜光又係點嘅咧？夠唔夠勁嘅咧？我哋睇下先啦。咁我自己目測咧就好勁喎嚇，係啦，好強嘅夜光喎都係。咁好啦，嗱呢個秒針盤咧就係咧有呢個紅點嘅，見唔見到啊？有一個紅點喺度嘅，幾特別㗎嚇！呢個秒針嘅頭端嘅部分，咁亦都採用咗呢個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啊。咁呢個藍寶石玻璃錶面咧係一個球形嘅喎嚇，糊糊地形嘅球形。咁啊亦都加咗呢個防反射嘅塗層㗎。咁同埋咧佢做咗一個車邊嘅效果咧，就令到更多光線咧可以透過塊藍寶石玻璃錶面咧進入到個錶盤嗰度嚇，望落去咧更加清晰、更加光亮嘅、更加靚嘅。咁除咗佢喺外觀上面更加美觀之外咧，其實仲有一個透光度嘅影響。咁咧嗱，打側少少睇就睇到嗰個玻璃嘅車邊啊，同埋打橫睇咧就睇到佢球形嘅錶面，咁啊幾靚啊成隻錶。咁啊，佢呢隻錶咧，直川鮑魚咧就擁有一個單向式嘅逆時針方向嘅潛水錶圈啦。咁啊，你見到錶圈上面嘅位置咧，就係做咗一個黑色嘅鋁片圈，而旁邊咧就做咗一啲狗牙坑嘅打磨。咁啊，試下做個近鏡俾大家睇下，你見到佢嘅狗牙坑打磨咧，好仔細嘅做工啊，好靚嘅，完全唔戒手嘅。咁好啦，我試下轉動。咁啊120 K 嘅轉動啦，係啦，咁啊好 smooth 嘅成隻錶。轉動呢個響聲都好清脆。咁好啦，嗱，我哋睇下個夜光先嚇。近鏡嘅時候咧，睇到個夜光咧係一個好厚嘅塗層嘅夜光嘅。咁所以咧變咗咧，頭先我哋照燈嘅時候咧，嗰個夜光嘅透徹度咧都好高嘅。咁再加上咗佢用咗藍寶玻璃咧，就更加之清澈啊，同耐磨。咁錶腳位置咧，嗱，見到錶殼咧同錶腳位置咧都係連成一體啦。咁咧嗱，呢個咧就係做咗一個打磨拉絲打磨嘅做工啊。咁係錶殼呢個位置，
咁亦都係有延伸嘅護橋位啦，都做咗拉絲打磨嘅做工。咁旁邊咧亦都有個小孔咧，每邊有2個小孔咧，就係方便你去換錶帶嘅自己嚇。咁下面嘅部分咧就係做咗拋光嘅處理嘅喎嚇，上面嘅部分咧就做拉絲嘅嚇，整體咧好圓潤嘅成個錶殼。好啦，今日我哋睇下個耳冚位先。嗱，個耳冚位咧就做咗個短身啲嘅耳冚啊嚇，短身啲嘅耳冚。咁呢隻不鏽鋼帶咧，好多時咧嗱，有啲你哋錶迷咧買一啲貴少少嘅中價入門嘅手錶咧嚇，去到6-7千蚊、6,000蚊咧，佢就話好易花喎條錶帶，係啦。咁其實咧嗱，呢個錶帶咧就做咗一個 DLC 嘅硬塗層嘅，咁所以咧，一般生活刮嘅刮花佢嘅機率咧都減低咗嘅，大大減低咗嘅。咁做咗一個硬塗層喺個錶殼嗰度。咁至於咧你話撞擊咧都係會有崩嘅嚇，即係會有崩嘅。而家我講緊係日常嘅佩戴咧，令到佢嘅花痕咧都會減少咗，因為做咗個 DLC 硬塗層。好啦，睇埋錶扣先。嗱，錶扣咧佢都用咗個靚啲嘅錶扣喎嚇。個錶扣咧，譬如如果保險 lock 呢個位咧都係粗身一啲嘅，咁咧就係上面都有 Seiko 嘅好大嘅 logo 啦，就係做咗 laser 嘅。咁打開之後咧，撳掣咧就做咗後橋嘅嚇，做咗後橋嘅，係啦，就唔係薄橋嚟嘅，做咗後橋。咁我睇埋個錶底先。錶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嵌入嘅底蓋啦，咁佢採用咗咩機芯咧？就係 6R35 嘅機芯啊，錶底度有寫。咁豬仔唔講俾大家聽係個機芯先，等陣間先再慢慢講。咁Japan 啦，係啦，佢就唔係寫 Made in Japan 嘅，但係亦都唔係寫 Japan Movement 日本製造㗎，寫 Japan 嘅嚇。咁Diver 200M 嘅防水啦，咁跟住咧就都寫住咗藍寶石嘅玻璃錶 Crystal 啦嚇。咁跟住咧就係有一個海浪嘅花紋啦喺正中間嘅，凹凹凸凸嘅個感覺係。咁一個螺旋式嵌入嘅底蓋。好啦，反翻過嚟俾大家睇先。嗱，呢隻直穿鮑魚咧就採用咗呢個螺旋式鎖錶冠啦。咁成隻錶咧就係做咗用咗呢個 6R35 嘅機芯。咁呢個機芯咧動力儲能咧去到70小時嘅嚇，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優點啊。作為呢個直穿鮑魚，咁除咗佢頭先咁特別嘅復古嘅拱形藍寶石玻璃錶面啦，同埋一個咁精心嘅設計，車咗一條咁粗嘅邊，讓多啲光線可以透到去個錶嘅中間部分啦。另外咧就係咧嗰個 6R35 嘅機芯咧，就係好多錶迷成日都會話啦。如果40小時動力儲能咧，我星期6日放低咗，星期一都要校個時間先至可以繼續使用咁樣。咁如果70小時動力儲能咧就唔需要啦嚇。咁呢隻就 6R35 嘅機芯。咁時間標準誤差值咧就正25負15嘅。我試下向下轉動，放開咗個錶冠先。咁搖下佢嗱，冇乜虛位嘅。咁同埋咧，我試下向上轉動，上發條，哇，好 smooth 一條鏈，好順滑嘅。咁剔起咗錶冠之後咧，兩格咧就會停秒功能啦。試下向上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校到6點零鐘附近呢啲位置啦，好順啊嗰個校時間。向下轉動，校入嚟，嗒嗒聲嘅，一格一格跳嘅，都幾好手感㗎成隻錶。咁啊撳翻入去啦，我哋向上轉，鎖翻緊個錶冠，2圈幾3圈到啦，3圈到先鎖翻緊個錶冠嘅。好啦，呢隻錶嘅 size 咧，亦都咧因為塊玻璃嘅設計咧，望落去咧就會細隻咗啲嘅，係啦，因為呢個車邊車窄咗之後咧，感覺上咧個錶盤咧就會細一啲，但係其實度落去咧唔細嘅呢隻錶嚇，42M 嘅錶徑，佢嘅 spec 就寫42.7，我去度下米啦。42.4，我度咗就差唔多啦。42.7嘅錶徑，咁而嗰個厚度13.6mm 嘅厚度，咁啊計埋嗰個弧形嘅玻璃㗎啦，已經係。咁而個 lug to lug 咧，佢就寫46.6，咁我度出嚟46.3，都差唔多啦，相若嘅。成隻錶咧都幾紮實㗎，幾有手感嘅。好啦，試下佩戴俾大家睇咩感覺先。嗱，呢隻直穿鮑魚咧。嗱，出面咧就應該賣緊9000蚊到啦，8-9千蚊嘅。咁豬仔咧都上個 Chrono24嗰度睇過啦，由7000幾8000蚊到10000零幾都有，係啦。咁豬仔推介一定係一個超筍價啦。咁究竟幾多錢咧？就 6R35 嘅機芯，一個進階嘅機芯啊，24石嘅呢個機芯，可以手上發條啦，可以亦都可以 shake 啦，係啊。
咁啊，成隻錶咧總重量咧去到180個 gram 嘅。咁如果未改帶計啦，呢個係當然係。咁同埋做咗一個不鏽鋼嘅硬塗層，咁令到個錶殼咧更加耐用嘅，冇咁容易內磨一啲，冇咁容易刮得花嘅。200米嘅防水。咁豬仔推介呢隻手錶咧就係5098蚊，係啦，5098蚊一個超特價，得2隻咋，得2隻現貨啫。咁咧其實咧豬仔咧就諗住同個供應商傾下，有冇多1-2款可以筍價啲啊，益我嘅錶迷。咁所以咧平咗好多㗎，因為我之前我記得推介過咧，水貨都去到挨住6000蚊嘅啦，真係但係都平絕通街嘅，因為而家最平咧應該街價都去到6800蚊左右啊。上個禮拜聽個錶迷講，佢買咗隻直穿包等我唔到啦。咁啊冇辦法啦，咁豬仔咧傾咗2隻現貨翻嚟，咁啊筍價益大家5098蚊，超值啊！從冇前例先例試過咁平啊！咁啊希望大家中意豬仔呢個吸睛嘅推介，係啦。咁好啦，咁啊呢隻錶咧就係5098蚊啦，直穿鮑魚啦，日本製造嘅6R 35機芯。咁好啦，咁啊另外咧呢隻錶咧頭先佩戴咗14.8cm 嘅手腕，戴上我手都 OK 啊，個 size 唔算好大隻嘅。好啦，咁如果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咧，可以喺封面嗰度揾豬仔 WhatsApp 電話啦 ，WhatsApp 俾豬仔又得，打俾豬仔又得。好啦，咁啊試下增加個換味咯，我哋又嚇呢隻錶咧，雖然咧佢就係配咗鋼帶嘅，咁但係如果凍天嘅時候咧，我想換條皮帶增加個換味咧，咁又可唔可以咧？試下豬仔做一啲推介俾大家。咁啊嗱，呢隻錶咧就錶帶咧就幾特別㗎，做咗握位。兩面車嘅，上面呢個綠，下面呢個邊線係黑嘅，係啦，綠狀黑嘅真皮牛皮錶帶，咁啊起咗一級咧，咁樣卡住起咗一級嘅，型格啲嘅錶帶嚇，黑撞綠，我覺得呢個都幾靚啊，襯上去嚇，咁啊呢隻錶帶都唔貴嘅嚇，100幾蚊，200蚊就找啦嚇，190蚊好似150定190咧，150啫，咁啊用咗一個大嘅粗嘅口扣啊，咁幾靚啊，拼上去呢隻錶，20M 嘅直徑。標勁，好啦，咁啊嗱，第2條咧個推介咧就，我想推介依條先。咁如果拼上去呢一條啡帶嗱，斯文啲，頭先嗰個就換味重啲嘅，呢個就斯文啲啊嚇，因為佢用咗一個窄身啲嘅錶帶啊，都係20M，但係就冇凸起嗰一級嘅，咁所以變咗咧直身嘅帶，係啦，咁啊嗱配上去咧都 OK 喎嚇，配條呢個啡色嘅皮帶。好啦，咁呢個皮帶都唔差㗎，都係100零蚊嘅，150蚊，咁好軟熟㗎。雖然咁厚都做咗個車線啦，底面都係真皮啦。好，咁亦都中咗後扣啦。好啦，另外咧第3隻推介咧嗱，如果起咗級咧，係咪增加個換味咧？呢個就紅色嘅鱷魚皮紋，再加呢個黑色嘅鱷魚皮紋，再加紅色車線啊。咁配上即係直穿鮑魚咧，哇，好型仔啊！如果凍天戴咧，哇，man 到爆。好啦，咁啊嗱。中意隻錶嘅錶迷咧，最後俾個近鏡你睇下啦。呢隻直穿鮑魚係啦，5098蚊。咁我哋睇下佢嘅做工啦。我哋如果你想買翻一隻進階嘅潛水錶咧，呢隻係一隻唔錯選擇啊。咁我哋試下度多一次俾大家睇下，係啦，就係13點幾 mm 嘅直徑，係13點幾 mm 嘅厚度，42度嘅錶徑。好啦。咁啊，中意條片嘅就盡快俾個 like 豬仔啦，讚下豬仔啦，豬仔需要你哋支持嘅。如果未訂閱我 channel 嘅話，記得撳埋鐘仔訂閱。如果你中意隻直穿鮑魚嘅推介，唔好猶豫啊，得2隻現貨一超特價，冇下次啦。同供應商傾到牙血都出埋先至有呢個咁筍嘅優惠嚇，希望你中意，拜拜。